里約葡萄循環季。大家都知道新會有三寶，其實我哋禮我啊都有三寶嘅喎，就係排骨、臘味同葡萄。今日帶大家嚟禮我摘葡萄，聽講啲葡萄甜過我啊，係咪想試下先？颶風個生活比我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呢啲咁嘅打工狗啊，仲要日曬雨淋啊！你睇下佢哋有陽光棚，有靚衫着，哇！我寧願做颶風。哎呀，點解剪唔斷嘅？唔係咁摘㗎，要喺上面成串剪㗎。用力啲，哎呀！哇，好大串啊！一串差唔多成斤啊！ Nice。靜靜地一粒，應該唔怕唔計錢係嘛？太尷尬啦！今日摘葡萄摘到成身都係汗，但係佢真係好甜啊！食唔食？食，我食先。里約葡萄甜到你，里約葡萄甜到你，里約葡萄甜。跟住我一齊摸魚啦！